2025年5月29日，復活期第6週，星期四，主題：片時之間。當你正在經歷痛苦嘅時候，最難聽入去嘅一句話就係：別擔心，這只是片刻而已。因為當生活令人傷痛嘅時候，哪怕呢個只係片刻，亦都好似永恆一樣。喺今日嘅福音中，耶穌一次又一次咁樣重複呢一個句子：只有片時，你們就看不見我了；再過片時，你們又要看見我。門徒聽唔明白佢嘅意思。老實講，有時候我哋都係一樣。嗰個第一個片時，指嘅係耶穌嘅死亡，佢即將被奪走，佢嘅世界將被徹底崩塌，佢哋會充滿悲傷同埋困惑，而拒絕耶穌嘅人就會喺度慶祝。呢一種痛苦係真實嘅，耶穌並冇假裝輕鬆，但係佢接住講：再過片時，你們又要看見我。呢個復活嘅應許係希望嘅種子，係喜樂歸來嘅開始。耶穌嘅片時亦都係我哋生命嘅寫照。有啲時刻我哋感到堅強，有目標，有信仰，但係亦都有一啲時刻，一切似乎都崩潰，祈禱變得困難，生活沉重，我哋感到筋疲力盡。耶穌明白呢一切，你可以咁樣理解：聖週5係痛苦，聖週6係沉默，復活嘅主日係喜樂。但係聖週6往往係最難捱嘅一日，嗰一個悲傷同埋喜樂之間嘅空檔，似乎乜嘢都冇發生，而天主亦都沉默不語。我哋睇唔見下一步，唔知道係咪有改變。但係真相係，每一個聖週6都會結束，墳墓唔係終點，沉默最終都會打破，喜樂係會嚟到。聖詠講：晚間雖令人哭啼，清晨卻使人歡喜。聖詠集30章6節。咁樣，片時究竟有幾長，唯有天主知道。但係我哋都可以確定，佢唔會永遠持續。當我哋捱過咗，當黎明再次升起嘅時候，我哋將唔係從前嘅自己，就好似復活後嘅門徒，我哋會被改變，更堅強，更有智慧，更親近耶穌，更清楚乜嘢先係更加重要嘅。耶穌佢冇應許我哋一生係冇悲傷，但係佢應許悲傷終會化為喜樂。呢個唔係空想，而係復活嘅現實。聖神幫助我哋喺黑暗中緊握呢一個應許。所以，如果你而家正係處於自己嘅片時中，堅持落去，唔好放棄，喜樂正要來臨。基督已經復活，佢已經改變一切。